你落單海參胎加白蛋白一齊飲非常之好，對你有幫助係咪？我可唔可以連下你上香港嘅棒棒糖？如果你可以加埋嘅，你點解要加埋個白蛋白一齊飲呢？我問你。小英叫姜總送多啲福利，唔係話送唔送福利，係因為人哋補貼嘅，唔係講笑嘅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睇白蛋白有冇庫存？你幫我上20份嘅白蛋白。白蛋白胎咧，同埋咧海參胎咧，佢係兩種唔一樣嘅小分子胎，唔一樣嘅吓。但係咧，佢對我哋嘅乜嘢好吓？我同你講，佢對我哋嘅免疫力都係好好嘅。我哋人生咧病痛多就係因為免疫效果低嘅啫。買嗰陣同你買，我買咗6盒海參胎，我入俾我爸爸食。你覺得個海參胎好唔好？其實我話俾你，我食咗海參胎，我爸爸成個月入院，我噴報得好犀利，我日日喺醫院跑咗20幾日，我媽又一齊入，我都頂得順。好慘喎，咁樣講。你之前呢，我已經諗好耐啦。真係你係食咗海參胎係咪？然之後你自己先企得緊。你都少就係我已經食咗2盒，我今次買已經第6盒啦。因為佢嗰個海參胎咧，佢好好嘅。點解人人都買海參食？2000幾蚊啲人都會買啊！嗰啲嘅靚女太太，即係想自己嘅老公好啊，老人家好啊。點解佢要買啲海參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個海參咧，胃仔飲到肺仔唔好嘅，我都俾佢食，佢都食啦。食嘅佢真係好，我老母個淋巴唔好，佢都食咗咁耐啦，一直食。而且佢又平，佢12蚊8毫子。佢又方便，咁即係你海參又要做炮製又食呢啲唔使包嘅嘢食得咯。唔使噶啦，你睇下用溫水，然之後倒咗落去。如果你有都係咁飲嘅，我空腹飲嘅。我就小米粥都唔得，我就食你呢種嘢一生份。我都話俾你知好好噶啦，但係佢而家冇得賣啦。我而家好心急成日追住緊你。你等我先啦，你等我一段時間，等我翻去先啦，因為我實在係冇辦法嘅，我都好想噶吓。咁我幫你攞茶啫，因為好難。唔該你食唔該晒。好嘅吓。嗱，阿梁仔你好，棒棒糖。棒棒糖，你覺得咧你係食咗我哋嘅海參胎好係咪？因為咧，你有陣時咧就讀我話係香港棒棒糖，有陣時馬來西亞棒棒糖。因為咧，我就喺馬來西亞、香港同埋中山咧，我都有去嘅。咁咧，我就每一次咧就翻嚟香港咧，我成日搭飛機，因為去到香港嘅上空咧，即係一到香港咧。就啲空氣啊唔同，咁變咗咧，我自從咧我就睇你嘅直播咧，聽話海參胎係對鼻敏感好嘛，係，咁我就即管我就試下你呢個產品咯。咁但係我飲完之後咧，睇下先，我飲咗大約係第6支，我記得係第7日咧，我就係上飛機翻嚟香港。真係喎，因為我平時咧我搭飛機一定要帶1粒鼻敏感丸嘅，但係咧我第7日飲到第7日咧，我已經好奇怪喎，點解我鼻唔痕咧？同埋係真係冇話嗰個敏感喎，咁我就覺得 OK 啦。你一定要加埋個乜嘢落去啊！我同你講，你一定要加埋嗰個白蛋白咧，佢會更加好。我同你講，唔係收尾咧之後咧，我就可以聽你哋講咧，就話原來加埋個白蛋白咧就會更加好。咁我就開始買咗蛋白係啦，冇錯。你當日常飲料啫，因為咧我哋日常飲料嗰啲日常飲料，你成日飲嗰啲可樂、雪碧，你不如飲支呢啲10零蚊好過，又抵又平又實。而家咧，我覺得我自己飲咗好啦。而家我第8盒嘅海參胎同埋白蛋白，我好似我錄咗唔知幾單。我而家咧係我先生又飲，我個仔又飲。唔抗拒啊，其實唔抗拒，好好。我先生同我老公，我個仔好乖。我仔咧就係朝朝飲咗海參胎加白蛋白，佢就一齊飲咗，跟住翻工。因為佢平時係飲維多斯嘅，咁而家佢冇飲維多斯啦，而家開始飲海參胎加白蛋白。因為我先生又係飲海參胎，嗰個海參胎咧，其實我再講多次，你哋香港人啦，或者係廣州、珠江三角洲都知道嘅海參係乜嘢咧？咁點解佢咁抵咧？佢第一佢推廣啦，第二咧讓你嘅時候你哋拍咯，佢本來成本價都400幾蚊，我都話俾你知啦。你自己諗一條海參幾多錢嘅？咁然之後咧，佢點解要有呢個海參胎出嚟？因為好多腫瘤乜嘢科嗰啲，佢過嚟攞貨嘅呢啲海參胎。我哋就提供我哋嘅免乜嘢，我係要即係點講咧？我就算我咁樣去推，我都會加大我哋呢個海參胎嘅知名度，呢個品牌。因為咧，我係好中意聽你個直播，咁變咗你講咧，我又覺得我即管試下啦，我又有鼻敏感性咁樣，我覺得你產品好好啊，我都買咗好多你嗰啲產品，我覺得 OK， 對我真係有幫助嘅。係我唔係做妹，係真嘅。嗱，你聽你送禮物俾我吓，唔使送禮物俾我，我真係想話俾人聽，對我。同埋我先生、我個仔，佢哋2個飲，加埋我3個一齊飲咧，真係非常 OK， 真係好好嘅。你平時咧，你買2盒先至700幾蚊。如果2個老人家咧，你慢慢養生。你一開始咧，你冇我嘅優惠啊！你一開始咧，你就香港都嚟做妹，有咩必要做妹啫？嗱，你好似你幾多？你好似有啲人咧，你冇條件嘅，你一個星期你飲佢2、3支咯。你覺得免疫力差嘅時候，咁你反正你都係食海參嘅啫。平時海參又咁貴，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食噶啦。3個月，我想問你咧，因為你講話係一次一個療程咧，係連續飲3個月嘅，係你有條件嘅，你可以飲3個月咧。後邊我會連續飲3個月，但係譬如我飲完3個月之後咧，係一個星期，你建議我飲幾多？一個星期我建議你飲2支咯，其實已經夠噶啦。咁你平時食海參嘅啫嘛，6條海參都夠啦，一個星期。明白。係咪？咁你咪可以嗰啲感冒嗰啲咪少啲咯。有啲人咧驚住自己呢啲環境唔好，驚住有個肺乜嘢白血乜嘢啲人咧，你可以試下噶啦呢個嘢。因為我咧個鼻係好敏感噶，同埋加上我成日周圍飛嚟飛去咧，咁變咗我想上嚟鏈接俾你哋，話俾你哋啲聽眾聽呢個海參胎
同埋嗰個白蛋白係非常好，對我呢啲飛嚟飛去個鼻極度敏感嗰啲人咧，飲咗真係有幫助。我而家係冇食嗰個嗰啲鼻敏感丸，因為每一次我搭飛機都要食鼻敏感丸嘅，我而家唔需要啦。你仲要配合下我哋運動我哋邊度唔自在嗰啲先得。我自己有玩瑜伽嘅，同埋拉筋嘅我自己。咁你咪好瘦咯咁樣。我一般咧唔會太肥，我唔會太瘦嗰類咯。原來係咁樣嘅，你係原住